好，歡迎咁多位 CPA 嘅同學咧嚟到咧呢一條嘅短片啦嚇。咁啊呢條短片裏邊咧，其實 Techy Sir 會同你分享翻呢5個咧CP pass 一 take pass CPA 嘅小貼士嘅。咁當然一開始咧，我都要介紹少少我自己啦，係咪恐防有啲新嘅學生咧未必認識我啊？咁我叫 Techy 啦，Techy Lo，咁亦都可以叫做 Techy Sir 嘅。咁你都見到我個 profile 咧呢一度咧呢個 slide 咧，我都係呢3個會嘅 fellow member， 咁包括係 ACCA 啦嚇，咁就係 HICB 啦，同埋 CB Australia 嘅。咁所以咧呢一度咧，你會見到咧我少少嘅介紹我自己啦咁樣。嗱，咁我喺Kaplan 裏邊咧，其實係有2個角色嘅。咁第一個角色主要當然係教書啦。咁呢一刻咧，其實我自己就教緊 CB Australia 啦、CBA 啦。咁你會見到咧，我係分別有教緊 E&G、Ethics and Governance 啦，同埋 Global Strategy and Leadership， 我哋叫 GSL 呢啲2科嘅。咁啊，另外我亦都有教 ICP 嘅 QP 啦，咁樣。咁啊，另外一個 role 咧，我喺呢一度咧就係 provide 啲 academic advice 咧，俾香港嘅 management 嘅。因為其實做教育機構咧，除咗要有一個老師團隊教書之外咧，仲有好多嘅其他嘢要考慮嘅嚇，包括咧course 嘅 design 啦，或者係 review 一啲嘅老師嘅 teaching quality 啦，我哋叫 teaching quality 嘅 assurance 啦。咁呢一啲咧，亦都我都會幫手咧，幫公司去做嘅。咁所以定期咧，每一屆咧，當我哋完咗個 course 裏邊咧，我哋都會好認真咧去仔細 review 翻啲 students 嘅 feedback，咁睇下有冇啲嘢咧嚟緊要改善啊，作出改善啊，定係話要 advise 一啲老師，例如話點樣喺教學嘅方針啊，一個 teaching approach 嗰方面咧，係會再仔細地去 adjust 啦。咁你會見到咧，其實我自己咧。即係都有係 involve 呢幾間大嘅會計師樓啦，我哋簡稱叫譬如 Big Four 啊、Second Tier 嗰啲。不過佢哋裏邊咧主要就係 provide 啲 QP training 啦。咁public 我哋所謂叫 public class 咧，咁我就係而家咧我就係守咗頭尾門啦。咁何謂頭尾門咧？就係有一啲，因為我最初咧幾年前開始教CPA 咧，就係由 E&G 開始。咁有啲同學仔咧 pass 咗啦，佢都會有時耐唔耐都會問我其實阿 Sir 你幾時去教埋 GSL 啊？咁樣，因為 GSL 咧係你哋4科 compulsory 裏邊咧係必定要最尾先 take 嘅，我哋俗稱叫打大佬啦咁樣。咁終於咧喺2025年嘅 Sem 2開始咧，我就教埋 GSL 啦。咁所以咧，其實啲同學仔咧而家咧即係 E&G 咧就睇個人啦，因為呢一科咧就唔一定要你第一科就揀嘅。咁但係有啲學生咧都會想咧，即係用 E&G 作為 tasting 因為有啲同學仔會覺得，其實呢一科橫掂都要讀㗎啦，係咪？咁再加上有時有機會可能係因為個會有時係可能係唔需要你去做 student member， 可以俾你用 E&G 咧作為 tasting 嘅。咁所以喺呢一啲嘅情況底下咧 ，E&G 都幾 common 咧，會係一啲嘅 CPA 嘅考生咧作為第一科去讀嘅。咁所以就所謂叫首頭尾門啦你會見到。咁另外咧，其實呢一度開始你會見到煲咗嘅字眼咧，就會係呢5個嘅我呢段短片想介紹嘅5個嘅合格嘅 passing tips 啦。咁但係咧，我會喺下一張 slide 咧再同大家交代嘅。咁我自己咧，亦都有一啲嘅成績啦你會見到呢一度啦。咁其實我喺教咗好幾屆 E&G 咧，其實每一屆咧，我嘅學生咧都係高過香港區 pass rate 雖然香港區嘅 pass rate 每一科咧，就學生應該唔知㗎啦。咁但係例如呢一度咁啦，我哋講一個例子咁啦。譬如2025嘅 Sem 1咧，其實我嘅學生係高過香港區19%。咁呢度都差不多，都幾誇張嘅喎。因為咧E&G 咧，我諗大家有接觸過以前會俾你哋嘅 global 嘅 pass rate 咧，其實 E&G 係特別低啲嘅。咁可能係第一科考啦，有啲學生又未拿捏到嗰個嘅考試嘅技巧啦，咁變相個 pass rate 係偏低嘅。反而 GSL 咧去到打大佬咧，即係大家經歷咗幾科之後咧，其實個 pass rate 又唔低嘅喎 ，global 都唔低，香港都唔低。咁所以變相咧，其實 E&G 咧呢度係一個好嘅成績嘅表達咧，話俾大家聽咧，即係如果你願意嚟到上我堂嘅話咧，其實你只要肯勤力咧，跟足我方法咧，其實 pass rate 都係會好高。嗱咁講少少咧，我自己未 join Kaplan 嘅時候咧，其實我自己都係做會計師樓做 auditor 出身啦。咁無論係 Big Four， 無論係 Second Tier， 無論係 local 咧其實我都做過嘅。咁但係去到CPA firm 嘅生涯嘅後期啲咧，就唔係做 audit 啦就可以做一啲譬如 say quality management 嘅嘢啦，例如係advise 間 firm 點樣 design 一啲簡單嘅 working papers 啦。咁當然我都會仍然 review 一啲嘅比較high risk 嘅 engagement。咁但係就
provide 咧，喺 QM 嗰方面或者 training 嗰方面會多啲咯。咁到後來 spend 咗大概我諗大概8年啦，前後8年嘅時間咧，就去咗嘅 Kaplan 裏邊教書啦。咁我自己咧亦都係喺呢啲 firm 度咧會有一啲 experience 啦。咁所以其實我自己喺COE 嘅認識啦、auditing standard 嘅認識啦，甚至financial reporting standard 嘅認識咧都係深嘅。咁但係就當然啦，你教到 GSL 咁啊，另外一啲嘅 strategy 啊或者啲 business 嘅嘢咧係會 involve 啦。咁呢個就係少少我簡介啦。好啦，咁咧大家就即係最想聽嗰5個 tips 啦。咁我諗你而家呢一刻咧，如果睇緊呢條片嘅話咧，應該就係 through 2個渠道噶。一係我哋 YouTube 嘅 channel 啦，一係我哋 Facebook 啦，裏邊有個 Kaplan Financial 嘅 -HK 嘅 Facebook 嘅網站啦。咁啊，應該咧會有啲資訊發放咧，都係呢兩度噶啦，尤其是係 Facebook 啦。因為有時候我哋有啲譬如 Seminar 啊、Open Day 啊，或者一啲開始我哋接受 enrollment 啊嗰啲嘅 information 咧，都係會由主要由個 Facebook 去 release 啦，或者有時 send email 俾大家啦。咁 YouTube 裏邊咧，亦都有唔同嘅老師嘅片段嘅。咁所以我會相信咧，你睇緊呢條片嘅時候咧，應該就喺呢兩個渠道啦。咁另外右手邊呢個咧就唔係 for 一啲咧準備考牌嘅人嘅，其實係 for 一啲咧就未諗住入行嘅人，但係有興趣想了解一下。咁呢一度咧，其實就係2024年12月咧，就係好僥倖啦嚇，即係我代表即係佢哋 Now TV 就邀請我哋公司咧去做一個訪問，就係一個專業牌照嘅系列嚟嘅。咁啊會有幾個專業牌照嘅 series 啦。咁其中一個咧就係會計師牌，咁所以就會邀請咗譬如 say 會計師公會啊、我哋公司啊，咁咧就各自都會講一啲咧關於喺香港考會計師牌嘅嘢。咁啊〜係一個好 general 嘅 information 嚟嘅。咁如果有啲朋友仔係會覺得，咦，其實15、16我好唔好入行呢？咁樣呢，咁你都可以邀請佢咧去睇呢段片嘅。咁啊呢度有個嘅 website 啦，又或者咧你喺 Google 度咧就咁即係打咧 Now TV 加呢個會計師牌咁樣咧，其實都會彈到呢個網址出嚟㗎啦。咁啊好短嘅啫，大概8至9分鐘都可以 forward 俾一啲咧你一啲朋友係想入行嘅嚇。好啦，咁啊唔嘥大家時間啦，咁啊講少少個5個嘅 past tips 啦。嗱，咁啊其實老實講咧 ，E&G 同埋 GSL 咧，由於係頭尾門咧，各自每一科咧都有啲唔同嘅技巧嘅。但係我今日呢條片所講嘅5個 passing tips 咧係 generic 嘅，係 apply to 咧呢2科，甚至係可能係有啲其他科目啦嚇。咁我就主力係 focus on 呢2科啦。咁記住咧，呢5個 past tips 係非常緊要，因為咧大家喺香港好多學生都係香港土生土長嘅學生咧，有一個我自己都係嘅啊，有一個好特別嘅狀況就會覺得咧，考公開試梗係操 past papers 㗎啦，係咪先？有幾多操幾多。咁但係好得意喎，呢一個嘅澳洲考試咧係冇 past papers 㗎喎。啊，佢官方咧俾你練嗰啲 exercise 咧唔係 past papers 嚟嘅，唔係以往咧或者嗰個pool 裏邊有啲 MCQ 幾百條咁樣，咁啊抽一啲出嚟俾你練 ，no。其實唔係噶，咁所以咧呢個考試嘅重點咧，當然練題目都係緊要嘅，但係你要明白到一樣嘢就係話，佢唔係好似香港傳統考試嗰啲 DSE 咁咧，真係俾10幾年 past papers 你，哇！你練晒咧，去到考試嗰下就約略都會見翻啲類似嘅咁樣，唔係咁樣考啊。咁所以咧呢一個你係要釐清翻，如果你係諗住考呢個澳洲嘅會計師牌嘅考試咧，你要好特別好清楚咧佢嗰個嘅考試嘅特色。好啦，首先第一個啦。嗱，有一啲同學仔就會覺得咧，呢本係咩嚟嘅咧？咁樣呢本就係 CPAA 咧官方咧，我哋叫 Study Guide， 我哋叫 SG 啦咁樣。咁呢本 SG 咧，其實就係官方出嘅書。咁其實好多嘅會計師嘅會啦，佢哋搞考試咧，都會係有本官方嘅書。咁但係普遍學生遇到嘅問題咧，就會係哇呢本書好厚下㗎喎，即係例如E&G 咁樣，有可能300版，即係唔計後尾 glossary 啊 terms 啲正文內容都300版 GS。甚至係400版多啲咁樣，哇！我點樣可以喺2-3個月內睇晒呢？咁樣，同埋最大嘅問題係咪真係要睇晒呢？阿 Sir，因為我有半工讀喎，我冇時間喎咁樣。嗱，呢個就係一個考試嘅特色。其實 CPA 嘅考試呢，無論你官方啦，定係有時佢 offer 一啲 section 係叫 train the trainers 啦，俾我哋啲 trainers 去上呢，都係強調呢，其實本書裏邊寫嘅所有嘢都係會考㗎。
但係咧正常嚟講，一個考生咧都會係講緊，例如話，我梗係睇下邊啲我覺得係熱門啲嘅，邊啲大機會啲。嗱呢樣嘢咧喺 apply CPA 咧就唔係咁即係所謂你要小心啲啦。嗱，其實有一啲重點係會考咧係好正常嘅，但係成本書因為呢個係官方講啦，成本書裏邊咧其實無論裏邊啲 concept， 所有 concept 或者裏邊啲 examples 咧都係會可以考嘅，所以咧你要睇本書咧呢個係好緊要嘅。係啊，呢個係非常非常緊要。有別於一啲傳統嘅香港考試呢，就係會話，有冇啲 hot topics 啊咁樣呢？咁其實唔係冇，咁但係個問題係成本書裏邊呢係乜嘢都會考嘅，你要記住呢樣嘢啊。咁所以呢，我嘅 course 嘅一個好大嘅特色呢，就係你會見到呢，就係堂數唔少啦，係咪？呢兩科呢，其實我係會用晒堂裏邊呢好多時間呢，幫你成本書大部分嘢都會睇晒嗱，不過你要小心啲，因為你要牽涉兩班嘅同學啦。E&G 咧嘅學生咧，嗰本書係薄過 GSL， 但係咧裏邊啲 examples 咧，我上堂就唔會講嘅，因為裏邊啲 examples 咧就係只係講翻呢啲 concept 咧嚇，其實本書裏邊已經講得好清楚噶啦。佢只係咧用啲現實嘅 example 等你加深你嘅印象嘅啫。你就咁上堂聽完我講嗰啲理論咧，你明咗之後咧，你自己翻去睇啲 example 啫，你真係會明嘅。係啊，不過 GSL 唔同 ，GSL 裏邊啲 example 咧，嗰本書嘅正文咧，因為其實佢同其中有一科叫SMA 啦，嗰個 Management Accounting 嗰科咧係有啲 concepts 係會再出現翻，咁可能佢喺書嘅內容裏邊咧就唔會太過再去，哇！你其實之前都有啲都學過㗎啦，咁當然有新嘢啦 ，GSL 係咪？我唔使解釋得咁多啦，所以咧喺解釋 concepts 裏邊咧 ，GSL 咧有某啲位置咧，佢唔係話佢都清晰嘅，但係可能好短，變相佢就用啲 example， 即係現實嘅例子，甚至虛構嘅例子咧，去話俾學生聽。嗱，呢一度啲 concept 咧，你其實現實為咗考試咧係要咁樣 apply。所以咧 GSL 裏邊有啲生活化嘅例子啦，或者啲説明啲 concepts 嘅或者 knowledge 嘅例子咧，係冇得 skip 嘅。如果你 skip 咗咧，係有機會影響到個學生嘅 understanding。所以 GSL 咧就真係上堂咧，無論係內容，無論係 example 咧，我都會講晒啦，你可以放心。不過當然講個速度係會快啲啦，係咪？因為大家都經歷過幾科啦，係咪？無論有冇上過堂都好咧，都應該個底啊都打得唔錯噶啦，已經咁可以有啲嘢講快啲。咁所以呢兩科咧，其實我都會係直接用本 study guide 咧去教嘅。咁無論你係上網去print 一個 PDF 啦，又或者係收到 hard copy 嘅書咧，其實到時候上我 live stream 嘅堂啊，大部分 live stream 咧都會係直接用本書教噶啦。OK，咁但係有啲嘢我會提醒你，你要翻去睇咯。OK，上堂講唔晒咁多啦。咁我就喺度諗啦，其實會唔會有另外一啲嘅題目嘅 sources 咧，可以幫大家去練呢？咁樣就係 BPP。不過大家要留心啊，2020年打後咧。BPP 已經冇再幫 CP Australia 寫任何題目㗎啦，所以如果你就算坊間咧揾到一啲 BPP 嘅呢啲 exercise 咧，最新都係2020。但係你要明白，即係中間隔咗咁多年啦，可能個 study guide 有改過 addition 啦，有啲嘢加咗落去，有啲嘢掹走咗啦。其實你睇翻咁多年前嘅題目咧，係有機會有啲嘢 outdated 嘅。不過你唔使擔心，呢個係我嘅責任啊。中間幾年發生咩事呢？嗰啲題目呢唔啱用嘅，我會唔用啦。outdate 咗嗰啲，我會幫大家 update 嘅，你可以放心。OK，咁所以咧呢兩科呢，主力我上堂操練嘅 MC、MCQ 或者 ERQ 呢，都係個藍本啊，係來自 BPP 嘅。OK。好啦，第三啦，咁呢個呢就叫 content summary 啊，可能啲字有蒙少少啦，叫 content summary。咁呢份嘢呢，就我上堂派俾學生，或者我建議學生自己 print 嘅時候呢，都係用一個彩色嘅，唔會好多版嘅啫，彩色嘅。咁但係問題點解係彩色呢？咁樣呢，因為其實 content summary 呢係個會呢鼓勵啲學生自己整嘅。咁但係如果你上我堂啊，當然唔使自己整啦，係咪？我幫你整埋啦。嗱，呢份嘢有啲咩好處呢？嗱，例如 E&G 咁啦，佢一陣間會介紹少 content 咧，其實佢有兩課書咧係講澳洲嘅 corporate governance 嘅。嗱，但係嗰兩課書咧，如果一啲自修生咧，佢順序睇咧，就會覺得第三課咪講下啲 concept 咯，講下啲澳洲嘅 CG code 咯，甚至英國嘅 CG code 咯，講完一大堆理論啦，第四課咪講下啲現實嘅問題咯，咪又係見翻嗰啲嘢咁啊！嗱，呢個就係我嗰份 content summary 嘅好處啦，我就會將一啲咧內容、一啲 knowledge 係有 linkage 嘅、相關嘅，將佢 combine 埋一齊。
嗱，你咁樣去考嘅話咧，有個好處就係點咧？例如呢份嘢有一頁啦，呢個 sample 咁啦，你會見到呢一度咧，又第5課，又第3課，又第4課，點解會 fit 來 fit 去咧？嗱，望落好似好亂喎，但係其實我係將啲有關嘅，例如啲 definition 啊，或者第3、第4課，又再出現嘅第4課，將佢擺翻埋一齊。你要記住，考試嘅時候，你已經唔再分任何 modules， 係咪？人哋彈啲 MC 出嚟唔會特別提你啦，呢個係第一課㗎，咁未免太簡單啊，係咪？ENG 有5個 modules 㗎嘛，我唔理你啦，彈出嚟可能係亂咁嚟，係唔順 sequence 嘅，咁變相你要將啲有關嘅嘢夾埋一齊。係啊，咁我上堂嘅時候呢，就基本上係會用本書嚟做講解啦，再加埋 refer 呢啲 content summary， 我會呢 follow 翻呢 content summary 裏邊講嘅 flow 呢，係會逐個逐個咁樣順序講翻。嗱，咁樣去學習嘅話呢，你就會將啲唔同課文嘅嘢呢，將佢擺埋一齊。不過你又唔好諗住，阿 Sir 咁 ENG 有或者 GSL 有7課嘅喎，係咪？你係咪可以咧將嗰7課嘢咧變成一課？咁又唔得，咁又唔可以，係咪？一陣再講多少 content 咧，總會有啲嘢係唔同嘅。OK，咁但係我會盡量將相同啲嘢，譬如 definition 啊嗰啲咧，或者後面又再出現嗰啲咧，就會將佢擺埋一齊。呢個係非常好嘅學習模式。咁第二樣嘢咧就係考試嘅時候你記唔到咁多噶嘛，喺呢一度咧揾到晒啲 keywords 嘅。啲 content 啊 theory 啊嗰啲咧，咁呢份所謂叫彩色嘅 content summary 咧，好多學生同我分享翻，哇Sir，好在你有呢份嘢，又靠呢份嘢食糊啦咁樣啦，咁所以呢份嘢係非常重要嘅。其實個會係建議啲學生自己整嘅，不過我諗科與科啦，有啲科可能唔使整都 OK 嘅，但係我呢兩科就要咯。好啦，咁另外第4樣嘢咧就係學生普遍都知嘅 CPA 咧，有啲學生都知道咧要靠個 index 嘅。嗱，呢份嘢咧，我如果 advise 啲學生自己 print 咧，就會係黑白嘅。上面呢份嘢好緊要啊，彩色啦。點解我會咁樣分呢？嗱，黑白我諗大家都可能覺得冇咁重要啦，係咪？其實有啲學生誤會咗呢，考 CPAA，其實我睇書呢，我都會睇嘅，係咁易得噶啦，唔使記嘅。到時候見到嚟 MC 有啲特別嘅 term 啊，或者啲人名啊、公司名嗰啲，抄呢份英文字母呢啲，人人都有噶嘛，咁咪搞掂咯，咁啊嗱，咁嘅應試態度係好牙煙。係啊，個問題就係其實大家知啦 ，CPA 咧，由於有2個幾禮拜咧，俾你揀嗰啲考試日子咧，佢係會有唔同嘅考試 versions 嘅，可以話有啲可能淺啲啦，有啲可能係難啲嘅。你唔知邊個嘅，無論你揀邊日係你揀早嘅日子考定係遲嘅日子考咧，對於你係咪randomly 去揀到易定難嘅考試 versions 咧係冇關嘅。咁幾多個我哋就唔知啦，係咪？但係真係有啲同學仔以前試過，可能撞到啲易嘅 version，佢可能睇書都係求其嘅啫。跟住呢啲嘢咧就咁練下就算啦，咁樣攞住個英文字母 index 都會合到格嘅，係有呢個案嘅。但係你好容易 fail。萬一你遇到個 difficult 嘅 exam version。唔好意思，呢個方法係唔 work 嘅啦已經。其實考得難嘅呢，係唔會有特別嘅咩公司名啊、人名啊嗰啲，佢係問緊你一啲 concept 嘢，但係佢係用另外一啲 application 嘅 level 嘅形式，可能你會見得翻，咦有啲 keywords 好似見過，即係求其講啦，譬如ENG 咁樣，喂。Corporate governance 呢個字出現過無限次，你又覺得咦好似問緊第3、第4課，但其實問緊邊一 part 呢？呢啲咁嘅 index，你揾 governance 嗰個字係唔會幫到你嘅，係啊。但係你話遇到啲哇好冷門嘅問譬如話咁澳洲考試嘅講澳洲為主啦，無啦啦問你一樣巴西發生咩事喎？咁你真係記唔到啦。咁你就喺呢一度揾巴西嗰個字呢，你有機會揾到個頁。嗱咁嘅話咧，面對啲咁叫做 exceptional 嘅 case 咧，你有機會幫到你，但係就唔係成個考試都咁樣鉗咯。所以呢份嘢咧，我會 advise 學生你黑白啦。嗱，彩色呢份啊致命嘅，黑白呢份就幫到你1、2條都唔出奇嘅咁樣咯嚇。遇到啲好冷門或者唔係冷門一啲好周邊嘅嘢，好 exceptional 嘅嘢係 abnormal 嘅嘢咁樣，你可以喺呢啲 index 度揾咯。咁所以小心啲。嗱，第5個咧就咁樣。嗱，呢幅圖嚟嘅啫，我就唔係想討論咧 open book 好啲定 closed book 好啲，冇關係嘅。其實你哋考試係 open book 嘅，咁即係話咧你哋可以帶任何嘢入去嘅，即係包括咧呢啲 study guide 啊、exercise 啊、content summary 啊呢啲，甚至你書啊、字典啊嗰啲都可以帶。但個問題就係咧，如果你諗住 open book 考試係會係唔使記啦，到時候唔記得，到時候會揾書噶嘛，你條條咁樣揾咧，
其實你就唔夠時間做嘅。同埋咧，好似ENG 同 GSL 咁咧，嗰條 short 嗰個叫 short crack 啦，ERQ 咧係好長噶。用電腦睇啦，2版紙啦，甚至多啲啦咁樣。其實如果你咧條條都要抄書咧，你係會 spend 咗少咗時間去理解嗰個 case 嘅，仲要係長咧。有時有啲 MC 都好長嘅喎，你唔好以為啲 MC 永遠都係2句，跟住4個答案，唔係啊。有學生同我講，譬如 ENG 咁咧，試過2、3段啊。係啊，當然一段可能3、4行啦，2、3段詩一題，條條都2、3段。講真，一條 MC 可能你約莫得2分鐘多啲去答，條條都鉛書啊，咁你做唔晒㗎啦。係啊，所以咧，任何 open book 嘅考試咧，我都會建議學生盡量記到幾多得幾多。係啊，即係當然啦，你記唔到冇辦法，你要去揾啊。我係體諒嘅。但係如果你平時溫書，你理解完之後，我明咗咯咁樣，但係你唔去記呢啲咁嘅 keywords 啦，唔去記一啲譬如 GSL 嘅一啲嘅框架啦，或者一啲嘅 model 啦、business model 啦咁樣咧，基本上嗰啲名咧你唔熟嘅話咧，你做場都要鉛啊。嗱，平時我建議啲學生上我堂嗰啲咧，都係咧，你平時溫書咧自己操練呢啲 KE 咧，因為我上堂講 BBP 啦 ，KE 就留翻俾學生自己操練咧。我會叫佢，你唔好下下都鉛書啊！練嘅時候習慣咗唔好鉛先，就算你錯都唔緊要。係啊，因為你慣咗個手勢咧就係，睇完題目，我自己諗下先，回憶下上堂學嗰啲咩先。咦，試下答，唔緊要，答錯咗學翻正。嗱，咁樣去習慣咗咧，同埋多啲用電腦睇嘢啦，係咪？有啲時候我哋做嘢咧係會睇 hard copies 噶嘛，係咪？但係唔好話用電腦睇，因為你哋考試係 computer based 嘅，一定要用電腦習慣睇啦。仲有可能係未必有 highlight function 啦嗰啲，咁所以變相你係要出係咁睇啲字啊，或者有塊白板啊，俾你畫低啲嘢啊，咁你去 drop 低一啲重要嘅資訊咧。嗱，呢一啲咧都係一啲重要嘅exam 嘅 pass tips 咯。所以記住呢5個 tips 咧就係第一。study guide 非常緊要。第二樣嘢，我會用 BBP 同大家操練啦，我會幫大家整 content summary 啦，幫大家整 index 啦，呢啲全部都唔使整嘅。第5就係話咧，盡可能嘅當 closed book 考試。記得幾多得幾多，唔記得先至鉛，記得嘅唔好鉛。咁嘅話呢，你會答得快好多。OK， 只要你肯跟足我呢5個 passing tips 呢 ENG、GSL 呢應該一剔過係冇問題嘅。第6呢，我冇寫喺度，勤力呢樣嘢我覺得好廢話嘅。但係你考得試，因為考試費又貴。你上我堂有補習費係咪？你梗係想一剔過啦，唔該你想一剔過呢，即係2、3個月啦，打仗咁款噶啦。我覺得你由 day one 開始上我堂呢，就開始要溫，一上堂就溫，一上堂就溫。OK， 好啦，咁啊講少少 ENG 呢嘅 module content 啦。咁如果你真係淨係上考 GSL 咧，咁呢一段你就飛咗去啦嚇，你又拉後條片少少咧，直接聽 GSL 啦。咁啊3個鐘頭15分鐘嘅嚇，冇 reading time 嘅，咁啊科都係咁噶啦嚇。咁啊 ENG 咧，我哋有5個 modules 嘅，你會見到呢5個名啦咁樣。嗱頭先我就話咧，其實 even 咧 content summary 咧都唔能夠將5課嘅嘢咧夾埋同一課，係冇可能嘅，因為其實呢一度咧大體上呢個 ENG 咧係分開幾樣嘢嘅。第一課咧就比較真係資料性多啲嘅，喺咩叫專業會計師啊，咩叫專業人士啊，咁樣有好多嘅 theories 咧，你以前係冇聽過嘅。ENG 係有好多 theories 咧 even 你大學都冇讀過，因為係一啲好舊嘅理論嚟嘅。咁又唔係話佢冇用嘅，擺得落本書你要去識啦，係咪？咁第一個咧就係講會計師同社會關係啦，即係成日會哋講public trust 啊、public interest 啊呢一啲啦。咁第二課就係學 code of ethics 嘅叫 ethics 咁樣啦。咁我有啲ethical 嘅理論啦，好多年前噶啦，同埋一啲COE 啦，會計師。咁 COE 你一定喺大學度或者 conversion program 咧嗰啲會讀過嘅。咁第3、第4課就係 corporate governance 啊，主力就係一間譬如非上市公司啦，佢個架構啦。個董事局啦，跟住有股東啦，下面有 management 啦，仲有講澳洲 CG 曲啦，甚至英國 CG 曲啦呢一啲。去到第4課咧，就會講啲現實例子啦，譬如薪酬嘅問題啊 ，remuneration 啊，又或者係一啲有啲咩CG 曲嘅 area 係現實未必 comply 啊咁嗰啲，會有好多呢啲例子。甚至有時咧，第3課會講翻一啲咧政府架構嘅 corporate governance 啊，一啲細公司會唔會有啲corporate governance 嘅問題啊咁樣樣。第5課咧就係大家好熟嘅香港 hot topic ESG 係不斷講環保啦咁樣，咁呢度當然唔係講香港啦，講澳洲啦。所以你問我咧呢5課嘢咧，你又冇得夾埋一齊嘅喎。
COE 嗰啲嘢呢，同埋 ESG 呢係冇關嘅喎，係啊，所以通常呢，我都會將呢第一課一開頭就獨立講啦，第二課獨立講啦，第三、第四課會夾埋講噶，講好多堂噶，跟住第五課就最尾係 ESG 咯。咁 ESG 當然都係 corporate governance 嘅其中一部分啦，但係佢嗰啲 rules 啊、澳洲嘅 law 啊嗰啲呢，都嗰啲名係唔同嘅。咁所以呢一度呢，大概呢就會寫到個分佈啦。OK，第三、第四課加埋佔一半。你搞唔掂就冇得考啦，OK 嚇，咁啊另外上面就即係呢度少啲啦，第一、第五課啦嚇，第二課多啲啦。咁有啲人咧以前試過咧就係即係教到後面啲咧先教第五課噶嘛。跟住咧就我通常咧完咗堂咧都會起碼有2個幾3個禮拜俾啲學生溫書咁啊去考啦咁樣。咁啲學生就話即係佢即係不幸地啦，有時試過有啲學生去自修咧 fail 咗咧，跟住俾翻個 candidate report 我睇咧，就會有啲叫做能力值啦，每一課咁樣。咁有啲同學仔普遍咧第五課啊個能力係弱啲嘅嚇，少過一半嘅。原因就係可能係因為咧佢即係到最後先溫第五課，但其實呢個唔係藉口嚟嘅。一路上堂一路溫，同埋第五課呢，就算幾我唔理你幾難都好呢，都係佔15% 啫嘛，都唔係佔主要係咪？最多咪9至10條 MC， 仲有時 short quiz 會問第五課噶嘛，係咪？咁所以呢個唔係藉口嚟嘅，只不過係因為可能係一開頭佢冇擺心機溫，越溫越後呢，咪溫到後期啦就考啦，都仲係溫緊第三、第四課，咁第五課最尾咪冇時間溫咯，係咪？所以 day one 一開始就要搏殺噶啦。好啦，咁另外個考試嘅形式呢，就會係75分嘅，總共63條 MC， 12分呢叫 Extended Response Question 或者叫 ERQ， 咁大概可能係2版紙左緊嘅 info 啦，就會有幾條問題 requirement 去問你嘅。我就未聽過話啲學生係遇到一個 requirement， 但係問12分，通常唔會嘅 break 開。咁但係ERQ 呢，就課都有機會噶啦，冇得估嘅。係啊，屆都唔同啊。咁而 MC 咧，當然佢會有 easy version 同 difficult version 啦。咁變相佢我諗佢有個 pool 咯，我相信有個 pool 有好多條 MC。到時你用電腦考，一開始撳 start 咁咧，佢就會 randomly generate 俾你噶啦。咁啊63條啦，叫 single option 嘅。嗱，我哋就冇 multiple option 嘅，即係唔會話咧1、2、2、3、3、4，即係唔係呢一啲嘅。A、B、C、D 嘅啫，揀一個。咁所以咧，嗰啲 exam skills 咧，通常都會教大家咧點樣睇清楚問咩啊？用排除法啊 ，elimination process 啊嗰啲。嗱，好老實講 ，CPAA 咧嘅考試咧，就唔係話太過好多 exam skills 嘅，因為其實你寫嘢嘅方法咧可以用 point form， 可以官方話可以用 point form， 咁所以咧你話要打字12分咧，唔係太過難嘅啫，但係當然要教你點樣睇啊，睇 requirement 啊，但係啲 MC 咧唔係話條條都係 multiple option 啊嘛 ，A、B、C、D， 咁就算你唔係好識，你都可以 A 唔係 D 唔係 C 唔係，你都答得啱噶，係咪？但係有啲難嘅 MC 咧就唔係用排除法可以搞掂嘅，咁所以你要小心啲呢樣嘢啊。63條總共75分。好，咁呢個就係 E&G 嘅架構啦。好啦，咁另外咧GSL 點咧？咁啊，如果你今次係考E&G 嘅，咁你聽埋都無妨啦，之後都會考啦。咁有啲人淨係準備考 GSL 嘅，時數係一樣啊，3分鐘同15分鐘啦。嗱，GSL 咧就有7個課文嘅，你會見到咧個 weighting 係真係好似嘅。除咗第一課係短即係少啲之外咧，全部課文都係一式一樣啊。嗱，GSL 咧好得意嘅，成個 flow 嚟嘅。係啊，嗱，除咗第一課咧，佢係簡介啦。嗱，佢有3個名噶嘛，咪？第一個叫 global， 咁佢第一課咧就會有啲嘅內容咧就講 globalization， 因為其實佢成個嘅意念咧係 groom 一啲學生做未來嘅 CEO。或者 CFO 啦，而你係 manage 緊一間咧係跨國企業嘅，即係真係誇張到會用好多 Apple 嘅例子啊，或者 even Tesla、IBM， 即係用好多呢啲例子嘅。Airbnb 啦，一間好出名嘅酒店啦，俾人哋佢唔係酒店嘅，佢係俾人 book 酒店嘅一啲嘅 agency 啦，有好多呢啲咧嘅嘢啦，甚至攞一啲 AI 嘅嘢啦，呢啲一定會有啦 ，digital 嘅 advancement 呢一啲啦。咁變相佢就會喺第一課咧就會講咧全球化有啲咩好處啦，係咪有 pros and cons 啦？第二個字嘅係 strategy， 嗱 strategy 咧其實就係會由第二課開始咧係去到第6課嘅，成個 flow 嚟嘅，我哋叫 rational approach 啦。嗱，佢好得意喎，成個 GSL 嘅重心咧係講 rational approach 嘅，由你分析個外在環境到內在環境，到你使唔使建立啲新嘅 product、新嘅
嘅market， 到最尾點樣 develop 個 strategy 同埋 implement 係成個 flow 嚟㗎 ，step by step 咁樣去嘅。咁佢第一課咧就會有簡介。係啊，跟住之後呢，到第一課比較，即係點解你話，咁你咁多簡介，其實你之後都有內容㗎啦。咁第一課使乜問10% 啫？因為第一課有多啲內容係關 leadership 事。嗱，第一課呢有啲關於 leadership 嘅 term 呢，譬如 transformational 啊、transactional leadership 呢啲咁嘅叫做理論啊嗰啲呢，喺後面係見唔返㗎。嗱，咁所以第一課咧係有啲嘢可以特別問嘅喎 ，OK？咁所以第一課你可以當一半簡介啦，一半就係一啲 term 啦，係啊，之後唔會再出現。咁我嘅特色咧就會喺 content summary 度咧，就將第一課即係其實嗱有啲好得意嘅，譬如第一課咧 define 咗某個 term，去到後面第5、第6課咧，即係去到好後啦，佢先出翻嚟嘅喎。咁你使乜喺第一課睇啊？係咪？我就會將呢啲 term 咧就教第一課時候飛咗佢先。去到後面第5、第6課啦，你真係要認識嗰個 term 呢，我先擺翻去後面。嗱，咁樣就好好多啦。咁即係頭先呢，我將啲 knowledge 有 linkage 嗰啲呢，都會將佢拎翻埋一齊咯。咁第二課呢，就會係一啲 external environment 啦。其實就好得意嘅，佢成個課物、成個 GSL 呢，第2至第6課呢，都係 step by step，step 1、step 2、step 3。去到每一課裏邊呢，又有啲 step 嘅喎，係啊，例如第二課呢，你一開始個 step 1就係你要知道咩叫 industry 先咯，你要了解啦，係咪？例如我哋公司咁樣，你係當自己係教育行業啊，定係做 professional training 呢？咁又唔同嘅喎，你個 industry 界開佢嘅時候太廣泛呢，你個 analysis 就唔 meaningful；太窄呢，就變相你係即係遺留咗好多嗰啲叫做 threats 啊、opportunities 啊嗰啲。咁所以基本上呢，其實呢一課呢都會有啲 step by step 嘅。其實課都係嘅。理解完外面呢，就理解自己公司啦。有冇 resources 啊？有冇啲 competitive advantage 啊？呢一啲啦，甚至係公司內部嘅資源啊，我係邊個強項啊？咁樣嗰啲呢。就理解自己啦。嗱，理解好晒之後呢，就開始諗啦。第4課例係咩呢？其實我哋有冇啲新嘅 product 可以做呢？或者我哋做 service company 嘅，有冇啲新嘅 service 啊？有冇啲新嘅 exam training 可以搞啦？甚至係喺其他 location 呢，佢講嘅嘢係好宏觀嘅。係啊，咁所以成個 GSL 呢，你唔好諗住淨係按澳洲。反而唔係講好多美國嘅嘢，有時英國嘅嘢，有時係有啲外國嘅企業呢入嚟澳洲做生意或者調翻轉，好多呢啲嘅，比較多係歐洲美國多啦，澳洲多啲啦。東南亞就都有講，譬如 Japan Airlines 好多年前話生意唔好，點樣俾個新嘅 CEO 救翻個生意咁樣變成個 leadership，咁好多唔同嘅例子嘅。其實呢 GSL 呢，好老實講啊，即係唔好純用考試角度睇呢，係幾有趣嘅，因為好多呢都幾貼近現實嘅嘢啦，即係佢有好多加咗啲 data analytics 啊、big data 嘅嘢、AI 嘅嘢，甚至係講一啲公司點樣揾去 cap 水啊。簡單講，佢點樣揾嗰1蚊翻嚟呢？有好多唔係喺新聞度睇到嘅。當然佢有好多 article 都係 call from 一啲 resource 啦，咁但係就有一啲呢話點樣賺錢啊，個 model 係啲咩嘢啊嗰啲呢，係真係好有學習價值嘅，即係唔好淨係按我要合格先。OK 係學到一啲嘢呢，都係會好有着數嘅對於學生。咁另外就係定好咗個方向呢，就係建立個 strategy 啦，裏邊都有啲 step by step 啦，例如話你點樣可以係定立揀邊個 option，例如話有好多 strategic option 呢，可能你會係有好多個，我有冇機會 group 埋一齊呢？定係要將佢分開呢？擺邊個先後呢？咁呢啲都係第5課會講。咁第6課呢，就係主要講 change management。因為點解呢？你上面咁多嘢係咪？你唔會理解晒之後，跟住話好啦，我哋原封不動啦，可以嘅，其實可以嘅。但係我諗呢一科，我諗着重於就你一定會有啲新嘢嘅。咁有啲新嘅 product，有啲新嘅 geographical market。咁你點樣可以推到而家啲 existing 嘅 staff 呢？甚至係請啲新嘅 staff 呢？點去適應呢？係咪？哇！你打入印度市場喎，我哋成日喺度講笑話，有好多 fashion 嘅 brands 咧，都想打入呢個印度嘅金礦，但係問題係打入唔到。可能佢未對外開放啦，有好多原因啦。咁你終於好辛苦咁打入咗去啦，哇！開一間好勁嘅 LV store，咁你點樣可以去融入當地嘅 culture 呢？係咪？有一個好得意嘅例子，我呢度想分享就係關於賣雪櫃嘅。原來有個做雪櫃嘅 manufacturer 呢，呢個係書嘅例子嚟嘅，就會話呢：當初賣俾印度人呢，佢自己做啲雪櫃係嗰啲呢都幾犀利嗰啲，譬如3門啊，跟住有好多可以雪好多嘢啊，係一啲幾勁嘅雪櫃嚟嘅。
賣到俾印度咧，啲人唔要。原來佢冇做好一個 market research，即係可能喺呢啲 step 咧，第二個 step 啊，第四個 step 呢做得唔好咧，就會係原來嗰陣時嘅印度只不過係想即係要一啲好平嘅雪櫃，愛嚟雪嗰啲餸啊，佢一餐煮好多咧，你俾我雪一兩日煮翻咁就得噶啦，你唔使要咁多有好多冰箱，有好多 function 啊嗰啲，呢度係雪酒嘅，呢度係雪汽水嘅，我唔使要呢啲。結果咧，佢後來知道咗咧，轉型。係啊，將個雪櫃改翻變成當地個 customer 嘅需要咧，咁啊大賣啦。OK， 其實本書有好多呢啲例子啊，好得意嘅。喂，咁所以呢個係個 change 嘅 management 啦。嗱，到最後呢個咧叫 emerging business model 係咩意思咧？第二至第六課成個主菜係講 rational approach。一步一步嚟嘅。嗱，去到呢啲呢，就係一啲即係近年呢用嗰啲IT technology 甚至 AI 呢食糊嘅公司。咁啊當然係佢會講好多 Apple 啊嗰啲啦，係咪？其實呢，佢哋大體上而家做生意嘅方針呢，唔再係好傳統呢。我 trading 做玩具嘅，邊度買翻嚿玩具翻嚟啊賣出去咁樣。即係而家要 cap 水呢。好多你要賺大錢咧，都係 IT 公司、technology 嘅公司，係咪？佢哋會 create 咗一個叫 business 嘅 ecosystem。佢就點呢？嗱，我呢就做某啲嘢嘅啫，例如話 Apple 咁啦，係咪？我做手機，係咪？但係你有冇發現到 Apple 呢係唔會霸住嗰啲 app 呢自己做埋噶？你有冇發現到呢？佢當初做呢個嘅叫生態圈就係齊齊掠水。廣東話俗啲啊，齊齊掠水。嗱，啲 app 咧就俾其他 software 嘅 developers， 你哋中意點搞都得，但係你要 base on 我 iOS 嘅 platform， 係咪？嗱，我又唔會俾你越僭啲叫唔係僭建嘅即係去 override 咧我自己嘅 rules 喎，係咪？你哋要跟 iOS 嘅 platform， 但係你哋整啲乜 app 咧，你哋搞掂啦。其實 Apple 可以霸埋嚟整啊，係咪啊？但係佢就冇啦。係咪？咁所以呢一啲咧係啲第七課咧一啲好新穎嘅 emerging business model 咧，就唔再係話好循規蹈矩 step by step 啦，到最尾係快嘅有時候，同埋間公司咧叫 agile organisation 咧就會比較係 flexible 啲嘅嚇，可能嗰個 hierarchy 咧唔會話我做一個決定咧，上面要 report 10層咧先至會得到 approval 嘅，冇，係要快。OK 個 leadership 係要係 flexible 嘅要係應變能力高嘅。咁呢一啲咧就係破咗一啲咧傳統公司一啲好大嘅企業嘅一啲嘢，所以好得意咧就係佢成個概念嘅 GSL 咧就會有一啲簡介咧就會講2至6課就係講個傳統嘅 approach 都係 focus on 呢個唔可以放棄嘅，但係到第7課咧就會係講一啲咧新穎嘅嘢 ，OK， 啲 leadership 要注意啲嘛，咁啊兩方面都兼顧到咯。咁但係當然啦，最尾呢一課咧，有啲學生都同我分享過阿 Sir 好似有啲亂啊，係有啲亂嘅，因為啲 term 係好奇怪嘅。如果你唔係做開 IT 嗰味嘢嘅話咧，其實就有啲你會覺得好奇怪嘅。但係唔緊要，我會上堂解清楚俾你聽，好多 example 真係可以 illustrate。咁呢度點都好啦，最尾都係15% 啫。咁啊，成個傳統嘅 flow 咧，始終都係佔最多咯。OK。好啦，咁啊最後呢一個咧就 exam format 咧就會係多分少少嘅，呢個係80分 ，OK， 12分都係12分 short quiz， 68條 MC， 嗱呢個字啊得意啦 ，OK 叫 Winrich， 好啦，咩叫 Winrich 嘅 style MCQ 咧咁樣？咁呢個字咧大家好少寫嘅現實 ，Winrich 嘅意思咧就係叫做有啲學生同我講啊，廣東話情景題，咁呢個就類似 ERQ 嘅，佢就會俾可能大半版紙你啊一個 case 嘅 info 咧，下邊問4條 MC。係啊，咁樣嘅就係 refer 翻嗰個 info。咁你話，咦？我考 GSL 嘅時候，無論易嘅 version、難嘅 version 都會有呢啲情景題㗎啦。咁會有幾多條呢？嗱，約略就下，唔能夠作準啦。我諗你預16條左右啦。咁啊，每一個情景題咧都有啲段落啦，跟住就4條咁樣咯。4條 MC 就係 refer to 嗰個情景題。咁你問我，你話，咦？佢會唔會順住㗎？一開始又全部情景題，未必。都係 random generate 出嚟㗎，所以咧我會 advise 啲學生咧，如果一入去做 GSL 咧，唔好做情景題住，你都唔會一開始做 short quest 先啦，係咪？做下啲 single option 嘅一條獨立嘅嗰啲會易啲 warm up 咗啦，先做情景題，甚至做咗 short quest 先。情景題就係 MCQ 版嘅 short quest， 簡單，但係個 info 就冇咁長嘅 ，OK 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個特別之處咯，亦都冇 multiple option 嘅 ，OK 都係就算情景題嗰啲 MC 咧都係一個段落咁啦，跟住之後咧就 ABCD， 每一題都係 ABCD 就要你揀，都可以用排除法，有機會 ，OK。
好啦，咁就介紹呢兩科嘅 content 啦，同埋我自己點樣教學啦，嗰5個嘅 passing tips 啦，咁都好希望呢就上堂會見到大家噶啦。咁上堂嘅資訊，無論 timetable 啊、價錢啊，或者我嘅even我嘅簡介啊，咁呢都可以喺呢度揾到啦。嗱，而家呢個世代噶啦，係咪？唔使再嚟成日都嚟 centre 報名啦嚇 ，online store 有晒噶啦。係啊，裏邊咁樣，咁你咧入到去之後咧就揀啦，因為我哋有唔同嘅 product 啦，唔同嘅 program 啦，你見到呢度accountancy 啊，揀呢個就得啦。裏邊有好多咁揀 CP Australia 咧，裏邊撳入去有晒噶啦，有晒 brochure， 有晒 timetable， 兼且俾大家報埋名噶啦。OK 啲 step by step 寫得好清楚，咁所以咧呢一個咧亦都係方便大家去 anywhere anytime， 你可以咧隨時去報名啦嚇。咁我哋而家嘅上堂嘅特色咧，就絕大部分都係 live stream， 即係話咧你唔使嚟 centre 上堂噶啦，因為其實我哋7至10啊嘛，普遍夜晚平日咁咧都係有啲趕嘅，有啲人係即係都未放好工係咪先？咁而家咧就 flexible 好多啦，係攞你部 laptop 咧，基本上你上到網嘅網絡穩定嘅都可以睇到。係啊，咁樣咁有啲人話覺得你嗰晚做 live stream 咧，即係我都上唔到堂啦 ，video recap。全部堂都係擺上網，無限 recap，OK？咁所以而家咧嗰個 digital 嘅世界咧，尤其是即係 COVID 之後啦，大家個 learning pattern 都有啲唔同咗噶啦。我相信大家都要習慣呢個 technology 嘅 learning 嘅模式，OK？咁呢一個咧就係 online store 方面大家報名嘅。OK，咁所以 that's why 呢度就係咁多啦嚇。咁嗱，你咧最好咧就 add 翻我哋Facebook 喎，因為咧其實Facebook 裏邊咧即係開頭呢一度啦。Facebook 呢一度呢，我哋通常 YouTube 就未必有嘅。Facebook 呢，我哋會係即係經常性 release 一啲 post 咧。我哋幾時搞一啲 seminar，幾時搞 open day 啊咁樣。咁我哋好多時都會邀請啲學生嚟我哋 centre 呢，就係會見下啲老師啊。譬如話你想同我傾兩句點樣考好啲啊咁樣。咁呢都係好處㗎，或者嚟理解下我哋啦，我哋嘅院校啦，係咪？咁喺 Facebook 裏邊呢，你可以 join 嘅係你可以 search 咧 Kaplan Financial -HK。咁有呢個噶啦已經，咁基本上咧就會係有晒啲我哋啲 program 啊，我哋啲 marketing 會定時定候咧通知大家，我哋嘅 brochure launch 咗啦，我哋開始接受 enrollment 啊咁樣，咁 Facebook 免費噶嘛，係咪？咁大家開咧就 follow 我哋呢個網站咧，咁你就可以獲得最新嘅資訊噶啦 ，OK？咁嗱呢一個嘅短片咧就係咁多，咁緊記住嗰5個嘅小貼士啦，我教大家啦，同埋希望咧喺 ENG 或者 GSL 嘅堂上邊咧就會見到各位同學啦 ，OK？